教主同化骨龍喺個竇口度講數，我哋咪出去抄阿 BB 咯。抄到佢，咪拉佢翻個竇度咯。點知俾條僆仔救走咗喎？嗰頭教主叫我哋唔好去追啦，嗰頭叫我哋抄佢翻個竇度。係咯，我哋帶完阿 BB 翻去個竇口度，我哋就走咗啦。之後教主發生咩事，點樣跌落樓我唔知㗎。唔知㗎。係咪真係咁簡單啊？算啦，講嚟講去三幅被睇法都冇講大話。嗱，呢個阿 Sir 真係有見地啊！黎昌有咩仇口啊？係應該係嗰個化骨龍啊，因為最近佢哋為咗啲數口嘅嘢嘈得好緊要啊！呢排。獵物隨時出現，大家準備。Yes sir. Yes sir. 獵物已經出現。Action！ 我係識咗黎昌好耐，嗰陣時佢就出嚟行嘅，不過好衰唔衰，跟住個梅冧對個梅菜大佬，咁我都要食飯噶嘛，咪偷偷地去幫第二個賣丸仔咯。點解要偷偷地嘅？黎昌唔中意掂呢份嘢嘅咩？幾時輪到佢賣啊？咁佢點樣能夠由一個咩二打六大佬你都睇佢唔起啦，轉咗做一個教主咧？咁嗰陣時佢係玩過啲咩六壬啊、茅山神打咁樣，咁啊有啲女都揾佢贈兩句嘅，所以佢咪睺準啲靚妹心理，諗住自封教主，呃啲靚妹入教咯。然後係再拱佢哋出嚟做，佢都傻嘅。你估啊，仲係廿幾年前揦住個飯碗翻工廠啲工廠妹咩？而家啲靚妹係精甩尾噶嘛，邊度會信佢啊？咁唔係喎，佢真係好多靚妹跟佢嘅喎。我同佢講，如果要啲靚妹聽聽話，就俾佢哋嗨到佢哋忽忽地。所以就擺啲安非他命落啲水度，話係聖水，就係咁咯。咁我負責班課，俾阿黎昌導啲靚妹，啲靚妹啊真係聽教聽話，直頭當咗黎昌神咁拜。喂，嗰陣時生意都好細下啫噃，收尾點樣發大咧？玄天教啊，本來得幾件靚妹嘅啫，後尾有咗聖水之後咧，就嚟越嚟越多信眾。咁我諗下，與其益人咯，不如自己開埋馬欄，直頭一條龍服務咯。我明啦，我明。你就幫黎昌班啲丸仔翻嚟，就透過黎昌就揾啲女翻嚟，天衣無縫嚇，你哋真係最佳拍檔。咁後嚟點解聽講你兩個又唔啱牙喎？佢係一味用翻幾年前嘅價錢同我對數，擺明係想食埋我嗰份。仲有啊，啲女啊越嚟越唔聽話。明明話過嚟嘅，轉個頭又唔見咗人，嗰頭同我講話跑8粒鐘，點知係8分鐘就閃咗。你話滾唔滾啊？黎昌同你做長有嘅噃，佢玩你，咪即係玩自己。我開頭都信佢㗎，信真係啲女自己唔聽話。嗰日啊，擺明就去揾條僆仔揸電單車嚟載走條女嘅。你點肯定嗰個僆仔嚇係黎昌啲僆，唔係嗰個女仔啲男朋友啊，或者親朋戚友啊咁樣咧？係就唔會唔俾我哋喐條僆仔啦！我叫啲僆追上去啫嘛，佢即刻喝住，仲話攬晒上身添。你話啦，如果條僆仔唔係佢嚟，有鬼啦！佢仲惡人先告狀，當場喐我，搶馬批貨添啊！搶咗幾多？成300個 gram 嘅。你話我唔嚼佢，我點同啲僆交代啊？所以你啊拖埋班僆，揦埋加衫，就懟冧佢係嘛？唔係啊！我去到嗰陣時，見到有條傻佬揦住把刀，係咁劈到鐵閘。點知轉個頭，砰一聲就見到黎昌跌咗落街，瞓咗喺度啦。我都知有人點咗我上噶啦。黎昌，我知錯啦，為咗我病，你竟然割自己嘅肉嚟做藥人，仲要人哋買廚房去食嘢。你又喊啊娘！你睇咩啊？最緊要咧，就係你要好返啊！就算阿媽犧牲啲乜嘢，阿媽都肯噶。阿娘，你話我不孝都係咁話啦。你呢套咩？我記得噶。媽媽，我錯了係咪啊？呢套嘢你啊大話都睇過，
76426次到啦，你都仲喊得出嘅。嚇！你未做過人阿媽，你知乜啦？喂，做阿媽連出街買5蚊豬肉都唔識，要割自己大髀做藥引嘅呢個阿媽係咪應該檢討下咧？同埋你係割，你唔好割大髀啊嘛！夏天咁樣點樣着短褲咧？你啊真係不孝啊！你細個嗰陣時啊，得咗一種病咧，就爭啲就會。嗱，你唔係話我聽你都割過大髀啊嘛，娘。好彩啊，大劍叔咧知道咗，及時阻止。哎呀，我阿娘逼我食佢大髀啊！你笑啊笑啊！做阿媽嘅為咗個仔啊，真係乜嘢傻事都做得出嘅啦。太太，李小姐，你俾我有事啊？我知你丈夫出咗事，姐姐入咗醫院，睇有啲咩可以幫到你㗎？我諗保險啲嘢慢慢先傾啦，好嘛？我而家好亂，我都想靜下。唔該你啊！我知你心情一定唔係咁好，但發生咗咁多嘢，我諗你都等錢使㗎嗬。好啊。李太啊，其實咧我就唔係話好識講嘢，不過如果你有咩需要嘅話，除咗保險之外咧，你都可以同我講㗎，冇乜所謂嘅，我會幫你嘅。坐啊！唔該晒，唔好客氣啦，點都叫一場相識。嗱，呢個全部啲資料咧，你可以慢慢睇㗎。呢份係你嘅先生嘅，呢份咧就係你仔仔嘅。有咩唔明你可以隨時同我講，我逐個幫解釋俾你聽。等我嚟，我去開門啦。你坐啊，專心睇得㗎。你嚟做咩？我問你嚟做咩啊？差人做嘢啊！保險公司就要嚟做嘢咯。我冇阻住你。哎呀，你都幾冇禮貌㗎喎！我唔開門你，邊個開門俾你啊？即係當正屋主咁。黎太你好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循例咧上嚟睇下黎生咧有冇啲咩剩低俾我哋，有啲咩線索咁樣。好啊，隨便。唔該晒。阿黎太啊，既然你有嘢忙嘅話，我就走先啦。資料上面嘅嘢咧，我全部留低喺度，你慢慢睇啊。有咩唔明嘅話，你就打俾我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好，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唔好行住啊！阿師奶，你睇下呢個市民咧個手袋會唔會攞走咗啲咩證物？我良好市民嚟㗎，我啲手腳好乾淨㗎。師奶你慢慢摷下，唔好俾人冤枉我啊！呢就係你一貫粉。先知啊！哦，即係咩嚟嘅？冇嘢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幾時咧都咁口臭。你一識佢已經知啦。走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！呢個仔真係好中意電單車㗎嚇。就咁先累死佢。你唔係你落咗旺角買你今次㗎嘛？我要食我真係話，好似冇㗎啦，咁你唔好食咁大個，又係嗰度驚咩啊？你得人痛唔痛都有嘅。食咗粒冇啦，留翻一個俾我。傻裝暗裝。嗱，佢嗰啲係暗瘡嚟㗎啦。以為史 Sir 唔舒服啊你啊？嚇？飲啖嘢先啦，阿史 Sir。有咩事咪慢慢講咯，嗬。慢慢講咯。慢慢講啦。我哋聽。大哥大姐，你幫幫手啦！黎昌個 file 開咗好耐㗎啦，真係弊家伙，明知道包粉唔見咗又揾唔翻，上頭話叫我死都死翻包粉翻嚟啊！哇！馬嚟好多 coupon喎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？
唉，衰咁，俾張早餐 coupon你啊！唔使，個豬，唔使，我想你幫佢交通部 check 啲嘢啊。Sorry 啊，你冇黎太啊！黎太啊，隨便坐。呢邊啦，唔使客氣嘅，嚟啊！啲資料咧就全部喺呢一度。係啦，係呢幾份啦。嗱，唔好客氣，你慢慢睇啊！如果有啲咩唔明嘅話，我可以即刻解釋俾你聽㗎。哦，嗱，呢份都係冇啦。你唔飲啲嘢啊？我斟俾你啊。唔使啦，我個門都係客嘛，順便我都想沖啲嘢飲。你睇啊，你睇咩唔明啊？如果唔明嘅話咧，我會出嚟解釋俾你聽㗎啦。黎太，你咁夜嚟揾阿呂祥，阿李小姐就為咗呢罐嘢係嘛？我諗呢罐嘢唔係你要揾嗰罐嘢，你要啲安非他命喺度。黎太，我有啲嘢咧想同你證實一下嘅。你咁夜上嚟攞翻啲安非他命咧，我覺得咧有兩個可能。第一就係一係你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拆家，一係咧就其實你唔係咁想害人嘅，係咪？唔好意思啊，想問一個問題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嗬？阿麗昌係一個神棍，同時係一個毒品拆家，仲逼啲少女去賣淫。但係佢賺翻嚟啲錢咧，就用晒去栽培你哋個寶貝仔阿麗立志。做老豆嘅明知自己做啲嗱喳嘢，就梗係唔想俾個仔知道啦嚇。所以10幾年嚟，你兩公婆用盡一切方法嚟到保守呢個秘密。但係黑同白係有接觸點嘅。麗昌買咗部電單車俾你個仔，而呢部電單車就令到你個仔識到阿 BB 玄天聖教嘅信徒。佢哋真係拍拖啊？本來我都唔知嘅，係嗰日我跟蹤阿 BB 去到砵蘭街。佢睺個馬夫唔為意咧，就自己靜雞雞走咗去。於是我就跟住佢。原來佢約咗一個揸綿羊仔嘅男仔，佢可以為咗一個人唔去傳教，咁呢個人同佢關係一定好密切。啊，加埋咧，佢哋嘅頭盔上面有一對襯到絕嘅貼紙，我肯定呢個揸綿羊仔嘅男仔一定係佢男朋友。後嚟我喺麗立志間房亦都發現有同一對嘅頭盔，亦都貼咗同一款嘅情侶貼紙。我開始懷疑阿 BB 個男朋友就係你個仔，於是我揾啲同事去交通部查下，就發覺你嘅仔原來係新牌仔嚟嘅。咁佢既然明知道唔可以載人係違法嘅，佢都去載嗰個人，嗰個人應該係佢女朋友，亦即係阿 BB。我諗麗昌都估唔到會咁巧嘅，自己手下一手栽培嘅神女，竟然同自己嘅寶貝仔拍拖喎，真衰！我哋手頭上咧有啲口供，黎太就係證實咗當你個仔去接個 BB 走，當時阿麗昌係禁止嗰啲人去追你個仔，但係好快翻轉頭咧，佢就揾人去刮阿 BB。我諗佢當時心裏面真係好嬲，佢當正個 BB 就係殺咗你個仔一樣。呢位 BB 咧，黎太而家佢醫學報告出咗嚟，佢身體裏面有好多安非他命嘅成分，亦都有好多瘀傷啊咁樣。應該係阿麗昌做，咁究竟點解麗昌會跌咗落街？你收聲啦！佢係逼㗎咋，佢俾齊家哋呃㗎咋。牛命信咁得牛頭低咩？佢話被逼你都信嘅，你都唔係好人啊！阿志撞咗車，我第一時間就係揾阿昌。
你講咩話？個仔撞車入咗醫院啊！個仔入咗醫院啊！係佢害一枝咁啊！我殺咗佢！殺咗佢！其實係你自己，如果你係安安分分嘅話，你唔會害到個仔咁樣嘅。你快啲放手，我唔會俾你再害人嘅。你行開！唔好啊！你放手！你害死人啊！你咁樣會冇嘢喺個仔身上邊嘅，你放開佢！走啊！我唔想包毒品再害人，我唔想我仔有報應，所以我想毀滅咗佢。又會知道包粉喺阿黎太度嘅嚇。當日化骨龍同我哋講過，黎昌喺佢嗰度搶咗包粉，我哋去神壇又揾唔到，最大嘅可能咧就係俾個兇手攞走咗。於是嗰日我就去黎太你屋企，想話揾啲線索，竟然俾我喺黎太嘅廚房度揾到嗰包朱古力營養粉。直到頭先我喺健身室，我聽到你話我換咗你包粉，我乜嘢都明晒。我仲聽到你哋講電話，阿黎太好堅持要嚟揾你。黎太你咁堅持，一定係有啲嘢你唔見咗，你好想揾翻，亦即係嗰啲安非他命。咁係證實咗我嘅推測，換咗包粉嘅人係黎太嚟。我唔係驚坐監，我罪有應得，我抵死。我只係擔心我坐監嘅時候冇人照顧我個仔啫。如果你當日喺神壇唔係手多多攞走包安非他命，又或者你今晚唔上嚟嘅説話，我哋根本拉你唔到。你唔想害人，但係就出賣咗自己。我唔想我仔有報應，佢受夠啦。師奶，媽媽，媽咪，媽咪，媽咪對你唔係，唔係啊，媽咪，唔係，好似啊。你放咗你啦！